？Ready 未？準好未？好啦，我開始啦，要開始好啦，要開始啦。啦，阿孫你喺邊度？阿孫咧？佢有味道啊！成日都係咁嘅。喂，Kulu，有冇見過孫圈啊？你快啲報夢，叫佢唔有冇見好遲。過孫圈？ OK。喂，孫圈喺邊度啊？你竟然到咗啊！係啊，我到咗啦。好開心啊！你準時。係啊，我準時啊。乖。好啦，我哋開始啦，好嘛？好啊。快啦，好啊。有嘢食嘅地方梗係好啦。哇，係。Hi。好啦，開始啦，我哋。耶！使唔使介紹下我哋有咩啊？我先安放咗個咕嚕先啊。咁細個唔識食玉子將軍漢堡係咪？佢咬嚟最得嘅啦。好。好，Hello， 大家好，係。耶，Hello。我哋嘅 live 開始啦。係啦。係啦。我飲啖嘢先啊。其實大家見到我哋依家喺麥當勞嘅 office 嗰度啦，做直播啦，咁又睇到我哋嘅 MV 啦，咁應該都估到仲要咁樣，都估到我哋係代言緊啲咩食物。係麥當勞嘅玉子將軍漢堡。耶！我哋嗰日拍沙灘嗰陣時咧，咪已經俾人影晒相，擺晒上 Threads 㗎啦嘛。係啊係啊。跟住你俾人問你好多問題。係啊係啊係啊，咁我哋都係自己影下相啫，係。咁但係啲網民啊，啲人就好有心思咁啊，幫我哋將嗰日影到相做咗啲 poster 出嚟。係啊，好靚啊，係啊。有電影韓國嘅電影。大家諗下都好啊。其實真係可以拍部電影，我覺得呢部戲，呢個 MV 係啊，真係好有呢個潛質。咁你諗下啦。好啊。係啊，加埋都過百㗎啦噃。係啊，即係投資。咁少？咁咪係咯。好，好，好，繼續啦。好啦，咁啊，係咧，點啊？你覺得我哋今次最大突破係乜嘢？因為其實睇完個 MV 咧，我覺得好難得嘅地方就係其實我哋兩個識咗30幾年啦，拍好多電視劇啦，電影又有拍過啦。我哋第一次合唱啊！我哋又創下咗我哋嘅第一次啊！係真係第一次合唱。係啊。係啊。唔知會唔會第一次唱一次？不過喺我印象之中，你唔係第一次唱歌，咁但係真係我哋兩個第一次合唱。係啊。即係熒幕上咩都試過，但係就唱歌未試過。同埋未試過拍 MV 我哋。係啊。呢個真係。你覺得我唱？呢個好真嘅嘗試。你覺得我唱先點啊？梗好啦。我都未講完條問題，佢就已經答好啦。你睇下真係唔得啊！你問我你唱得好唔好啊？我唱得好唔好啊？下一條。你自己講。OK 啦，係咪啊？我哋咁短時間裡面可以創造出一個傳奇。其實我哋最要多謝嘅係 Gareth 咯，我哋嘅監製咯，係啊，因為錄音嗰日，如果唔係佢，我諗我哋應該都會出事嘅。係啱。好啦，我哋唔好講啦，我哋不如去片啦，好嘛？係啦，係喎，要睇片喎，我哋係啊，就係先。呢個要熱喎，佢熱唔熱先？熱啊！熱啊！真係熱，你冇？真係熱。你打住。熱嘅。真係熱㗎！我哋冇睇喎，死啦！關住食嘢，唔記得睇片。唔緊要，等我提下。今日我係個 MC 啦，顧生 Jessica。啱啱咧，其實個片咧不斷出現咗一個繡帶結啊！你哋知唔知道點解會喺個 MV 成日出現啦？古代送繡帶結又係點解咧？其實拍嗰陣時咧，我以為係一個平安符嚟嘅，係啦，因為佢要去打仗啊嘛。咁跟住原來先至發覺，原來佢係代表心心相印，係希望可以同自己中意嘅人長長久久咁解。俾人睇下繡帶結係點？所以頭先 MV 或者你見到呢個係咁嘅。咁如果俾你哋揀一個定情信物，你哋又會揀啲乜嘢咧？梗係麥當勞嘅玉子將軍漢堡啦，就成個送俾你咁樣嘅定情係最好啦，係嘛？我認真啲答你，我會揀頸鏈嘅。哦，點樣類型嘅頸鏈咧？好簡單，可以1年365日都戴得嘅，隆重場合又戴得 ，casual 又戴得。因為我覺得嗰樣嘢係希望嗰個人你中意嗰個人可以成日陪住你嘛，可以戴喺個頸度。顧生 buy 唔 buy？送頸？ buy，你講乜都 buy 㗎啦。
好啦，咁我哋咧其實都準備咗第二條一個比較感人啲嘅片段俾大家睇，我哋去片先。好，又可以繼續食。做咩？睇自己喊咁啊！做咩啫？好食到喊嘅。哇！你哋而家睇翻呢一幕，有冇都覺得拍嗰一刻好感動啊，好眼濕濕，或者諗起啲乜嘢去拍呢一場戲咧？我都想知喎，佢喊得好激烈啊！我其實嗰陣時只係諗緊因為嗰陣時阿導演同我講嗰個劇情啦，我大概知道啦，咁都有同佢講下呢個，咁佢拎出嚟嗰陣時候，我見到，咁我都係咁，我都咁同導演講啦。如果當我見到呢件事，如果我哋真係可能係前世有姻緣嘅，今世見翻嘅，咁就係咁喊，就好簡單嘅。好感性，係啊，我冇佢咁激烈嘅，係啦。咁 Jessica 係諗起啲乜嘢去演嗰一場戲？不過其實嗰陣時佢拍嘅佢開始唔知第二個 take 嗰陣時候，就開始試嗰陣時已經播緊我哋嗰首歌嘅，我哋已經係啊，我聽到其實真係感動嘅，加埋呢個見到呢個心心結係真事。我講得未啊？講得啊，大佬。喂，唔好意思啊，大佬。我諗咩啊？其實都係諗劇情嘅，係啊。通常我都係要諗，係啊。見到佢又好啲嘅。係啦，咁見到邊個又唔好啲？你講嚟聽下，不如。下一條問題得啦。可以。咁啊，你哋估唔估到其實啱啱你哋喊嗰幕，足足喊咗幾秒鐘咧？感覺又好似唔係好耐咁嘅啫，其實。我唔知你講嘅意思係剪出嚟定係？剪出嚟喺個 MV 入面。因為我喊咗3次嘅，係咯，我拍咗1次2次，一次係同佢喊咗3次，係啊。喊咗幾耐？如果現場你問我，哇！我唔知你得。如果正式撈機啊，10零分鐘咯。嚇！冇不停咁喊10零分鐘。即係加埋3次啊！冇緊1次唔會有。啊！哦，咁啊冇。咪10零分鐘都拍晒我哋過嗰邊，啱啊。OK， 10零分鐘。啱啊。OK， 咁所以拍完之後有冇覺得都好攰啊？定係覺得唔得啦，要好多時間 recover 咧？我覺得好過癮喎。係喎，跟住仲揾啲嘢食下添，咁啊，梗係啦，佢哋準備好多麥當勞嘢俾我食啦。佢好啲，我好大壓力啊，係啊，因為拍佢先啊嘛，跟住見到佢喊到 free flat 咁樣咯嚇，跟住全場哇影咁低啊，好勁啊，跟住我就有一個好無形嘅壓力，跟住我就開始喊唔出。咁你開始咩？開始喊唔出咯，真係㗎。係啊，咁但係導演好好，係啦，Macy 佢就係啦，同我哋坐埋一邊喺度傾下偈啊，係啦，咁佢就令到我壓力冇咁大。我咁講先，不如我講一樣，其實嗰一場戲本身我初頭去溝通嗰陣時候咧，係你喊我唔喊嘅，係啦，係真事，最初嘅時候係真嘅。咁但係我唔知點解去到嗰個 moment 見到嗰樣嘢播埋啲歌咁，我就都係咁啦。咁但係我覺得我都同導演傾過，其實都好可以喎。反而喺古代嗰陣時你喊，係啦。係咁，我覺得反而成個感覺，我反而覺得都好啊！我覺得出嚟，所以有一日我哋拍佢古裝嗰陣時候咧，佢喊咗全日。咁又冇咁多。有喊，我諗你喊到哇1-2個鐘都有。咪 keep 住個情緒咯。係啊，即係喊好耐。即係自己行埋一邊，唔好同我講嘢嗰啲，自己匿埋咁係咯。你哋係咪已經好熟悉到呢啲情況唔好打擾對方，唔搞笑啦，唔整蠱啦，就真係佢培養嘅情緒。我唔係啊，佢喊我一定過去搞笑嘅。你做咗啲咩？佢呢個講反話啫，你冇，你彈開咗10尺。係咁講笑話俾你聽。好啦，咁其實最後嘅答案咧喺 MV 剪出嚟，你哋係足足喊足24秒嘅。但係原來咁多 behind the scene 都係喊咗好耐啦。再加埋嗰個歌詞，啱啱顧生都有講啦，想見的人天會安排，神奇一天現身身邊。你哋覺得今次嘅合作係咪都係一個神奇嘅安排咧？非常神奇，我淨係覺得係啊！即係我自己其實好得意嘅，拍嘅時候睇，尤其是睇到啲歌詞好多謝 Wyman，因為啲歌詞好 touching 啊！即係我會諗翻現實生活好個感覺係好得意咯，即係同佢30幾年前我哋識啦，咁識咗，大家合作咗拍咗好耐嘢，跟住佢出咗拍電影，中間我有10年冇見佢，突然間有一日食飯撞到佢，就係神奇一天就會見到嗰個人，跟住大家就又行翻埋一齊繼續去合作啊、拍嘢啊各樣嘢，即係
我覺得呢首歌唔係淨係 apply to 戀人嘅，其實係我哋每一個人，因為我好相信每一個人相遇係有啲緣分嘅，所以其實好得意嘅。我真係拍完呢個廣告，我聽完首歌咧，我有少少想問下，我同你前世係咩關係？拍咗出嚟啦！嚇、佢 MV 咪講咗咯？真正係好好奇，係女人中意聽呢啲嘅故事，係講兩句啊啊！係啊，我做錯咗啲乜嘢咯？我想知前世前世你應該爭我好多錢。要還啊！得，我盡量還啦。我對你好啲。你知對我唔好嘅咩？有下一條係嘛？好啦，咁我哋之後咧就係睇其他畫面，就係一啲比較 sweet，係咁你見到你哋攬攬嘅畫面，我哋去片啊！喺個 MV 入邊，你哋攬咗咁多次啦，有冇話最中意邊一幕咧？唔使尷尬㗎。我真係，我都真係，如果你講攬，我都係喺個酒店相遇我喊嗰幕。我感覺上，我啲因為嗰刻好有感覺㗎。其實嗰一幕咧，就我係第一日拍㗎，係第一日嘅第一場戲嚟㗎。係啊。佢係你嘅但係咁，因為我同佢識咁耐啦，咁其實我覺得有嗰個感覺。你問我喺嗰件事裏邊，喺個狀態裏邊，我攬就係嗰件事。所以其實你問下往後，我哋拍咗呢個成個 MV 拍咗成4日㗎，係啊。咁所以我覺得係我某程度上，點解我都話我其實可以拍一部電影嘅真事嘅。咁因為你經呢幾日你問我過程裏邊，包括可能有一日佢拍古裝佢就喊啦，跟住我後邊就喺個酒店度有一啲 party 嗰啲。相遇啊，好開心啊，或者去碼頭啊，我哋去睇夜景啊咁樣。我覺得整個過程都有帶動性咯，係。呢個係我覺得第一俾我嘅感覺。我就中意古裝嘅，係啊，因為嗰個感覺俾我好強啊，即係嗰個可能古裝有少少抽離咗現實生活咧，嗰個感覺我攞住嗰個呢個當時個感覺，我自己即係。同導演傾我哋點樣做，即係我第一個感覺就係我唔想望住佢咯，即係行埋去嘅時候，我唔想望住佢，因為會唔捨得。望咗好耐㗎啦，唔捨得佢啊嘛，係啊，佢要去打仗，可能呢世都見唔到，所以其實係啊，我心裏面係個感覺好傷啊，係啊，所以亦都喊到咯嗰日，因為同埋嗰個攬嗰個感覺係一個真係可能一生人最後嘅一個hug。Hello。好啦，咁喺現代入邊，佢中間有啲情節係你哋 after party 偷走喎。現實生活中，你哋會唔會試過喺 party 度偷走？偷走之後又做啲咩咧？講啲出得街嘅就得㗎啦。出得街你覺得我哋講嘅係唔出得街？唔係，係你，你係你。有乜嘢想偷走啊？即係以前同親戚食飯又好想偷走㗎，呢個係真。After party 喎，要同如果你問我啊，你問得？咁我本人就好少參加 after party。佢去親 party 佢都會 say goodbye 嘅，係佢全世界都會知佢拜拜走啦。我好早走㗎，係呢個係真。我唔中意偷走嘅。我通常係最後嗰個走，佢係好早走嘅，係啦。因為我通常我都唔會偷走，我通常都會想 say bye bye 咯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又啱啱睇完啦，我哋而家就睇一啲搞笑嘅 BTS 可以去片啊。呢個係啊。呢個咪就係坐喺嗰嚿嘢上面咯。你講咗啲咩啊？我真係唔知。我唔記得。好講啲嘢。有嚿嘢俾我哋坐高啲啊嘛，我又唔知講咗啲咩。原來你哋影咗咁多嘢㗎，我真係唔知道啊！現場。好啦，啱啱見到咧 Jessica 咧兩隻手指咁樣插咗喺古山嘅鼻個窿嗰度，嗰陣時係做緊啲咩？你哋係傾緊啲咩？所以做咗呢個動作咧？我真係唔記得傾緊啲乜啦，一定唔係好嘢啦。如果唔係，我點會做呢個動作？真係唔記得喎。係啊，一定係佢發起先嘅。但係對於你哋嚟講，有冇話成日都係邊個整蠱邊個多啲咧？喺 on set 嘅時候。我記得啦，嗰時我同佢講，我啲鼻涕就係流出嚟啦，咁我即刻幫佢塞住佢。
唔係啊，冇聽佢講，你真係單純，你冇聽佢好真。咁我真係唔記得啦。係啊，但係冇嘅，其實都冇。其實你問我，可能你問我，有時我哋下意識有啲動作，譬如佢咁叉個鼻啊，咁督佢啊，咁都有啲冇自然呢個動作，我唔覺得係。因為幾廿年前都係咁噶啦。你記唔記得有一個邊個打喊路另外嗰個死梗啊？唔係打喊路嗰個死梗，係因為一定會一隻手指插落個喉嚨度。係啊係真係嘅。係啊，係當眾唔理嘅。係一行過見到佢打唔到就係啦，成隻手指。咁所以已經對於你哋嚟講唔算係一啲整蠱啦，係呢啲小啲好少動作嚟。好少事。所以點解頭先你話播呢個叫插鼻哥窿，我又覺得都有嘅，以前係我哋都係咁㗎。哦，已經習慣晒啦呢啲。係啊。咁啊喺入邊咧，啱啱見到係 Jessica 整蠱顧生啦，其實顧生都整蠱咗你一下嘅喎，你記唔記得咧？日日都有㗎啦。冇先奇怪我真係唔喎。係啊。唔緊要冇因為佢應該都唔係好舒服。我去片提醒下你哋。哦。你自己講你做咗啲咩啊？咁我哋咁樣話，我哋平時都係咁樣嘅喎。係。我平時都咁玩嘅喎。我照講啦，其實嗰日咧就要拍個 kiss 個鏡頭嘅。係點啊？一開始我唔知佢講啲咩，跟住我就喺度忍唔到笑啦，我唔記得咗佢講緊啲乜嘅。跟住到後尾，佢突然之間，我哋好認真準備開始咧，佢就我話邊度有對手會準備同你拍一個 kiss 嘅鏡頭之前望住你，我話你 expect 我俾咩反應你？但我又冇，我做呢個反應冇咩特別意義。不過我哋平時都係咁樣。係玩咯，係玩咯，係啦。對於你哋嚟講，拍喊戲會尷尬啲，定係拍 kiss 戲尷尬啲咧？唔尷尬㗎。kiss 有啲尷尬。你尷咩？我真係唔尷。有嘅。點解你會因為嗰日佢揀咗個位，其實你問到咁咪揾啲屏風攔住咧，其實個 lobby 嚟㗎係。係啊。係啊。我驚人偷影啫。因為嗰時你咪落嚟，我佢同佢哇！你揀呢個位 kiss，我自己第一個反應啊。係真嘅，後尾佢咁咪話攔住咗，咁咪好啲咯。即係你驚人望住你 kiss？唔係，嗰啲唔係我哋工作人員嚟㗎，啲人行嚟行去㗎係。哦。你又唔知咧？我真係唔知。不過都唔係合作咁耐，其實冇尷唔尷尬嘅。不過嗰時嗰個環境嘅時候，我可能有調整啊，咁所以去到佢嗰度拍嗰陣時，佢就覺得一個爛晒所有咁，我哋喺好安靜嘅地方，我哋做呢即係拍呢個鏡頭啦。所以對大家嚟講都係一個好 safe 嘅場景咧，就做乜都得啦。係唔 safe 嘅都 OK 嘅，對我嚟講。好啦，咁我哋咧而家咧就係 live 嘅觀眾咧都係有啲問題想問下大家，咁我哋精選下幾條先。好，第一條就係畫面拍得好靚喎，成個拍攝辛唔辛苦咧？我拍得靚就要多謝導演啦。冇錯，同埋多謝後期嘅同事。導演真係以前同我合作過嘅係。咁我覺得佢拍，就算而家呢個 MV 係濃縮咗一個故事啦，佢都可以，佢講到成個故事咩係。所以就算你話佢嘅鏡頭擺得好咧，你問我咁，佢都會話俾你聽，我哋做到佢嘅感覺。因為有時你問我，其實你問佢唔係拍個電影或者一個短劇啊嘛，其實好多嘢都係佢話俾你，佢哋需要我哋演呢個鏡頭，演啲咩出嚟。咁我覺得佢真係好好。捉到晒。好，第二條就係大家記唔記得對上一次錫戲係幾多年前拍緊啲乜嘢咧？係咪好耐冇 kiss 戲啦？你哋我就唔記得咗夜叉，其實係我記得就係刑事咯。刑事有，但係夜叉係刑事之後㗎。你哋實記得嘅？我都唔記得喎。我都唔記得。如果係之後就應該係夜叉啦。你哋唔記得我拍過夜叉添咩？係。應該係刑事之後先夜叉嘅。99年啦，刑偵98年拍咯，係應該夜叉係之後嘛。因為夜叉嗰場都有 kiss 嘅。我真係唔係好記得夜叉。你哋其實佢哋會答到嘅，其他 fans 會答到。而家好多人考古會揾翻你啲片出嚟嘅。好啦，跟住之後呢條又得意喎，話點解古生一見到 Jessica 就會笑得咁開心咧？咁咪好笑啊嘛！你睇即係咁樣啫，好難見到個人我唔笑啊！咁啊係。一見到佢就笑啦，真係。咦？你唔食嘢啊？咪話？我食，一陣間 cut 機我食㗎啦。好，之後有一條就係問啦，歌詞啲 idea 好正喎，你哋最中意邊一句咧？哇！呢個我句都好中意喎。有邊一句特別中意啊？我自己中意
為何會淪為普通？明明以冷靜自豪，一秒失控，係啦。我就唔係以冷靜自豪嘅，不過佢好叻一樣嘢就係佢好容易令到我一秒失控嘅。明明好正經嘅，突然之間，你睇下，係咪？同唔同意啊？同意，梗係同意啦！你講乜都同意嘅。咁你咧？Next。好，最後一條最重要㗎啦！你哋兩位代言嘅將軍漢堡系列幾時推出呢？ Tomorrow, tomorrow, I love you. Tomorrow, it's only a day away. 早上11點。Yes， 10:59好企定喺度啦。耶，好啦，好，咁我哋最後不如睇埋電視嘅廣告啦，去片。好。為咗你，我邊度都可以去。為咗你，我邊度都唔會再去。轉世相逢，原定相擁。麥當勞玉子將軍漢堡約定你，仲有純茶社柚子椰果梳打茶。I'm loving it。好嘢！咁我哋咧就電視廣告睇完啦，今日嘅 live 咧都去到尾聲。其實我哋準備咗啲紀念品俾你哋嘅。首先一人一袋嘅先。咁呢啲係限量嘅珍藏卡啦，入邊咧就係你哋用一個盲袋嘅設計啦，就可以拆出有你哋好多唔同款嘅紀念卡個。你哋而家可以開嚟睇下。哦。哇！睇下你哋抽唔抽到 Jessica 啦，古生。有冇特別想抽到邊個啊？哇！我好中意呢張啊！好 show 俾鏡頭睇下。係啊，好張啊！我抽到我嗰日你喺沙灘拍到我哋嘅，我哋喺沙灘就係拍你嘅濕相。係啦，咁其實咧，我哋咧呢一堆咧就係將軍玉子嘅珍藏卡啦，一共有9張嘅。我哋呢一 round 咧先推出咗5張，之後下一期咧就會有4張噶啦。下一 round 咧，我哋就遲啲再公佈俾啲神秘感大家啦。而呢一 round 咧，由聽日開始咧，大家就可以去麥當勞嘅 app 用指定嘅優惠券就可以得到噶啦。古生可唔可以提下大家，聽日幾點可以去搶到呢啲咁樣嘅珍藏卡咧11點早上。我哋使唔使講後面啊？可以啊！如果你儲齊9張嘅話，會變成咁嘅。係啊，後面原來每一張係後面有簽名嘅，其實係啊，上面有嘅。係啊，係真係我哋簽，應該張張都有你哋嘅簽名。係啦。Yes。咁如果大家咧想儲齊咧，就記住密切留意同埋快啲去儲。聽日朝早11點。好，聽日見啊！喺麥當勞見。拜拜。咦？望錯機。sorry，喂，翻嚟啊！揾人食飯，揾人食飯。為何你我像突然靈魂相通？浮華世界給路人，剎那失蹤。櫻花漫漫結界之中，彷彿前生早約定了。請你別說話，與我相擁。為何你會令別人淪為普通？明明已冷靜自豪，一秒失控，身體未動，面上已紅，冰封冷還能解凍，茫然隔世，再次相擁。無時空的愛戀，將穿越幾世再相依。人潮中相應了。
一出經典，展開了新篇。無時空的愛戀，曾和你萬年前遇見，想見的人，天會安排神奇一天，突然現身身邊。猶如去遍大洋，流回的針。猶如愛錯百萬人，收到一吻。終於命運就在眼前，登天台階竟這樣近，尋回了你。重逢至愛，不枉這生，無時空的愛戀，將穿越幾世再上演，人潮中再遇上，一出經典，展開了新篇。無時空的愛戀，曾和你萬年前遇見，想見的人，天會安排神奇一天，突然現身身邊。